Hello，大家好，我係 Jo。嗱，今日咧嚟到呢個佛山市順德區嚇，咁而家身處呢個咧就係我哋嘅德信新城板塊啦。咁大良咧其實就係順德嘅一個中心區位嚟嘅。咁順德新城呢個板塊咧更加係政府巨資千億打造嘅一個新城板塊。咁啊涵蓋咗好多嘅一個方面嘅，咁有我哋嘅政府機構啦，包括我哋順德區政府啦、稅局包括好多啲政府機構都喺呢邊去設立嘅，同埋咧呢邊都係一個商業嘅一個中心地嚟嘅。嗱，今日咧介紹呢度咧就既有享受到咁靚嘅商業，而且咧都可以好靚嘅光景面嘅，就係我哋個身後呢個德勝天匯啦。咁亦都係我哋嘅保利啦，央企保利打造一個天字系產品啦。咁其實保利嘅一個樓盤咧，其實分好多個類型嘅級別嘅，有和字系啦、粵字系啦，以及我哋高端嘅一個天字系啦。咁啊，今日介紹咧就係呢個天字系產品啦。其實可以睇外立面睇得出咧，我哋呢個成個樓盤嘅一個高級感啦。咁其實都會用翻呢個咧好多嘅一個玻璃幕牆同埋咧鋁扣板作為咁樣嘅一個題材去做翻呢個咧修飾嘅。咁所以咧睇落個樓盤嘅一個外立面都係高級過人哋嘅。嗱，咁先唔介紹樓盤先同大家講翻呢邊嘅位置先。咁而家身處呢個位置咧就係呢個德信新城啦。咁呢邊嘅位置咧，咁周邊配套有啲咩咧？咁首先咧樓下呢個位置咧又已經係實現咗嘅啦。咁呢度係一個濱河公園嚟嘅。咁沿住呢個江邊做翻一個濱河公園嚇。咁平時咧茶餘飯後咧，除咗屋企嘅樓下嘅花園之外咧，咁樓下呢個公園咧都可以滿足翻大家嘅。咁以及遠少少咧，你自己想要行山咧，咁遠處咧，咁啊揸車10零分鐘咧有一個咧我哋嘅順峰山公園啦。咁如果係了解過順德咧，咁對於呢個順峰山咧應該就有印象啊。平時咧我哋嘅黎耀祥咧，咁其實都會翻嚟呢邊去玩嘅。咁同埋咧呢邊咧，如果你覺得呢度遠咧，唔緊要嘅，樓盤咧隔離咧，其實我哋自帶有一個咧私屬嘅登山公園嘅嚇。咁雖然呢個山咧就唔係好大，但係咧都夠行噶啦。啊，平時咧自己樓下咧有個私家登山通道咧，就可以上去行山啦。咁呢個咧就係佢嗰個生態環境嘅配套啦。咁以及咧遠處咧就係我哋嘅歡樂海岸啦。咁呢個鏡頭咧應該係睇唔到啊，大家可以睇翻呢個航拍鏡頭啦。咁其實就可以望得比較遠噶啦。咁對面咧有翻湖啊，同埋一啲咧遊樂嘅設施咧都可以見到嘅。咁再講翻呢邊嘅一個商業情況啦。咁其實呢邊嘅係好多嘅商圈去圍繞住嘅。咁首先最近嘅咧就係我哋呢個咧保利嘅一個廣場啦。保利廣場咧其實就如果係位於我哋嘅樓盤嘅南門嗰度行出去咧，咁其實咧行路咧講緊係應該係10分鐘出頭到啦。咁啊行路10分鐘到可以到㗎啦。嗰度保利廣場嚟嘅。咁啊揸車咧就幾分鐘嘅啫。以及遠少少咧，仲有翻我哋嘅順德置業廣場啦，同埋咧大信新都會啦，以及呢個佳信城市廣場嘅嚇，咁都係1公里、1.5公里左右嘅範圍內咧都可以到嘅。以及再遠少少咧，仲有一個月園廣場先。咁所以咧呢邊嘅一個商場嘅配套咧真係好豐富嚇。咁你就基本上行街咧唔使擔心冇嘢買、冇嘢講、冇嘢食啦。咁呢個咧就係一個我哋新城呢個中心位配套嘅一個優勢喺度啦。咁以及咧，我哋未來咧，我哋小區樓下咧都會有自帶嘅商鋪嘅，嗰度商鋪係500方，只係做翻呢個零售業，即時咧後期只能係做翻呢個商場啊、超市咁樣嘅，咁佢就唔可以做翻呢個咧飲食嘅，呢個係唔做輕餐飲嘅，我哋就純粹打造一個咧高端嘅住宅啦。咁醫療配套方面咧，呢邊最近嘅就係我哋同江醫院啦，咁呢度過去咧亦都係講緊係。10分鐘以內可以到嘅。以及商業咧嚟緊明年嘅4月份咧都會開通一個咧我哋嘅山姆超市啦。咁其實距離項目呢度咧都係講緊係10分鐘以內個車程就可以到嘅。就係咁方便，就係咁近。咁再講翻呢邊嘅交通情況啦。咁呢邊距離最近嘅一個咧我哋嘅高鐵站啦，亦都係順德學院站啦。咁其實就係揸車5-6分鐘可以到噶啦。以及遠少少咧都有一個我哋嘅順德站，咁都係10分鐘以內可以到嘅。咁呢個高鐵咧就可以實現到咧我哋翻去呢個香港西九龍嘅一個規劃啦嚇。咁可以直接翻去廣州，然後咧喺呢個廣州南站直接轉線翻去我哋嘅香港嘅西九龍嘅，咁都係好方便。以及咧都會有翻呢個直達巴士咧，咁嚟講係我哋個嘉信廣場啦。咁其實咧講緊係5分鐘左右個車程時間咧就可以到嘅。嗰度咧都有直達巴士可以直接翻去我哋嘅香港嘅。咁呢邊嘅上車點有成3-4個咁多嚇。咁大家咧都唔使擔心呢邊嘅交通唔方便。以及咧同大家講翻呢邊嘅一個在售情況啦。咁其實目前啦嚇，咁我哋其實在售嘅情況咧都係我哋嘅前面嘅大平層嘅1棟2棟啦，以及咧我哋比較重點推介嘅就係呢個咧
6棟同埋7棟一個新規戶型嗰度咧，有翻我哋108方都可以做到4房嘅嚇。何謂新規咧？即是話咧實用率會更加之高嘅一啲戶型啦嚇，咁冇乜分攤嘅戶型嚇。咁涉及成個樓盤嘅配套嚟講咧，都係好正嘅，因為佢樓盤咧會自帶翻一個咧下沉式嘅會所，同埋咧成個樓盤咧我哋嘅地勢係抬高咗3米上嚟嘅，咁可以足夠咁樣保障到我哋業主嘅隱私性啦。咁以及呢個咧大家都唔使擔心日後咧真係落雨啊、水浸啊都唔會浸到我哋成個樓盤啦。呢個係講笑嘅啫。咁至於嗱邊個一個會所配套咧，包含咗有呢個泳池啦，以及咧我哋嘅健身室啦，以及咧就仲有個室內嘅籃球場都會有嘅。同埋瑜伽室啊、羽毛球場啊。咁呢個咧就係下沉式嘅會所，係僅供我哋業主翻去使用嘅。咁入邊嗰個交樓標準啊，咁同樣都係好高嘅。咁包括咧入邊個用材用料咧，咁不愧係一個保利天字系嘅產品啦。咁到底入邊嘅產品係如何咧？我哋入去一探究竟啦。好啦，我哋而家參觀呢個咧就108方嘅戶型啦。咁而家見到咧，其實做咗一個咧軟裝嘅設計嘅。咁大家見到咧呢個空間呢個鞋櫃咧。咁其實預留咗俾你，大家係佢唔係交樓標準嚟嘅。咁地磚啊呢啲都係啦。咁牆身會做翻啲預膠室牆啦。咁大家睇翻呢個空間咧，通透成做真係十分正啊！呢個咧就係新規一個咧好處啦。咁其實佢嗰個空間啊各方面咧係做到比較極致嘅。咁後邊呢個就係餐廳位啦。咁最後邊咧有個餐邊櫃嘅。呢邊有個餐邊櫃。咁其實咧我哋嗰個雪櫃咧，佢而家就設置喺呢個位置嘅。呢個位置係我哋嘅雪櫃位嚟嘅。呢個位置放一個雪櫃位，咁我哋廚房位置咧，咁係做咗一個咧比較時興嘅 LDKB 嘅設計啦。咁廚房上邊個交樓標準嚟講啦，我哋嗰個呢邊嘅蒸烤體嘅機器啦，以及呢個洗碗機啦咁洗碗機啊呢啲都係送埋嘅。咁呢啲都係交樓標準嚇。咁上邊呢啲嘅一個櫥櫃咧都會做好啦。呢個咧就係 LDKB 設計嘅好處啦。咁平時炒餸嘅時候咧，咁將佢咁樣關埋咧，就係一個咧封閉式嘅廚房啦咁打開咗之後咧，就有開放式嘅空間啦，就係咁嘅好處。咁而家咧，我再睇翻呢個客廳啦。咁其實你一睇翻咧，其實就係打咗一間房嘅呈現出嚟嘅效果嚟嘅。咁呢度其實係第一間房嚟嘅嚇。咁我哋交付嘅時候咧，呢度係有牆體，呢個係房間嚟嘅，呢個房間交付俾你。咁大家都可以參照翻咁樣去設計啦。假設你唔需要咁多房間嘅情況下咧，可以咁樣做嘅嚇。咁出邊咧就係我哋嗰個陽台嚟嘅嚇，陽台。咁陽台係到呢個位置嘅，呢個位置嘅。咁因為我哋異地樣板間啦，所以呢邊嘅景咧，咁其實就唔係實際景嚟嘅。實際嘅景咧就係望出去咧係河景，而且好開揚嘅一個樓間距嘅嗰個位置大家可以睇翻航拍嗰個素材就知噶啦。咁呢邊嘅一個陽台個長度咧，咁大家睇翻咧，其實嗰個闊度咧就絕對 OK 噶啦呢邊仲有位置俾你放翻個椅啊，後邊仲放開翻少少櫃啦。咁跟住呢邊咧，其實仲有啲空間嘅，佢係做翻呢個咧。咁將洗衣機啊、烘乾機啊 set 翻喺呢個位置嘅。因為佢封咗陽台啊嘛，咁所以只能咁樣做啦咁其實咁睇落咧都幾斯文下嘅跟住咧，我哋睇埋另外嘅3間房啦咁因為佢係108方做4房嘅設計。咁呢間房間咧一樣啦都係可以正常個景咧係望翻我哋個河景為主嘅。呢邊咧就3段式分離嘅衞生間啦，同樣呢邊都有個飄窗位俾到嚟嘅呢個位置空間啊、闊度啊，包括呢啲用材用料嘅五金件啊各方面咧，其實就顯得高級唔少包括呢啲洗手盤咧，咁其實可以睇得出咧，佢同傳統啲材料咧，咁係有所升級嘅。OK， 咁跟住咧，我哋睇埋呢邊嘅細房啦。呢個最細間房嚟嘅，但係其實你話放個米半床咧，其實都冇咩壓力嘅，因為佢而家咧目前呢個闊度咧應該係1.35米左右嘅啫。你咁樣擺咧就會好啲咁如果放米半咧，咁可能就要換一個擺法啦。咁樣擺咁呢邊係窗嘅全尺寸嘅窗啦，咁採光度各方面都 OK 嘅。咁睇埋主人房啦。主人房方面咧king size 床都 OK 嘅。咁新規戶型嘅好處咧就係270度嘅採光面啦，係嘛？採光度足夠嘅啦。跟住呢邊就係我哋個衣櫃位嚟嘅呢邊嘅空間入去咧就係我哋嘅主人房嘅衞生間啦咁呢邊嘅企缸咧就係鑽石型嘅，但係嗰個
闊度咧完全係足夠嘅，完全足夠嘅。咁呢啲就係一個新規好處啦。咁你如果想要4房咧，咁客廳就唔需要咁大的話咧，咁將嗰個房間咧保留住咁做翻一個咧4房嘅一個空間都 OK 嘅。咁如果你唔需要嘅話咧，做翻個大3房啦都冇問題咁或者將呢度咧做翻一個茶室之類啲咁 OK 嘅。咁瓷磚咧，即係我哋交樓嘅時候咧，呢啲都係瓷磚交付嘅。咁呢個房間都係咁樣啦。後期咧呢個瓷磚咧仲會再升級翻嘅，呢個瓷磚咧就會比呢個顏色同埋嗰個用料咧仲會再好啲，係啦。咁呢個因為異地樣板間打到出嚟咧，咁早期嗰個標準嚟嘅啫，就係咁嘅情況。咁呢邊咧仲有一個咧係138方嘅戶型啦，咁嗰度咧亦都係一個新規啦。因為我哋再賣嘅棟數咧都係2疊4伙嘅，咁就呢一伙同埋呢個138方呢個2個戶型組成嘅一個棟數啦。嗱，而家參觀呢個咧就係138方一個戶型啦。咁其實佢係一個放大版嘅108方嘅。咁我哋入嚟睇下啦。其實呢個咧都係一個異地樣板間嚟嘅。咁入門口位置咧，咁呢度都會設置到一個咧我哋嘅鞋櫃位啦。跟住咧我哋會睇翻呢個有個第一間房嘅。咁呢個房間咧其實放個米半床啦。咁3邊落床都係做到嘅嚇。咁跟住咧。咁呢個戶型咧最大個賣點咧，我覺得就係呢個南北通啦嚇。咁就呢邊有個副陽台，咁前面有個主陽台。咁主陽台咧可以選擇咧，好似佢而家咁樣將佢封埋，咁其實會靚仔好多啦。咁我哋睇翻呢個廚房咧，咁呢個廚房咧其實就雪櫃位嘅擺咗喺呢個位置噶啦。咁跟住咧，我哋睇翻呢個交樓標準咧，其實都係一樣嘅。咁我哋嘅抽油煙機包括呢個蒸烤一體嘅機器以及呢個洗碗機咁樣都係會配備埋嘅。啲以上見到嘅嘢咧，其實都係交樓標準嚟啦。除咗呢啲嘢冇之外高銀漂品呢啲係冇之外，跟住咧我哋睇翻呢個咧，我哋嘅餐廳啦。咁其實咁樣做翻出嚟咧，其實即係嗰種有啲豪宅 feel 啦，已經係啦。咁我哋出嚟咧睇翻呢個陽台個副陽台個尺寸啦。咁呢個好處咧就係話我哋細嘅陽台咧可以擠翻呢個洗衣機喺度啦。咁其實都會做到呢個雙線嘅一個趟門嘅呢個位置咁我哋可以預留呢個陽台咧，可以作為一個晾曬。咁跟住我哋將客廳呢個陽台咧，咁打咗佢封埋窗咧。咁其實望出去景咧真係超正，因為佢而家目前呢個樓盤呢一棟數咧在售咧，其實係望翻後邊一個河景嘅。呢個樓間距咧又夠晒開闊，有成300米嘅，即係同對面樓嘅一個樓間距有成300米咁遠嘅。咁樣睇翻以呢個角度咧，咁樣睇翻呢個餐客廳咧，真係有種咧以前嗰隻咧即係大平層嗰啲咁樣嘅感覺咁但係咧佢呢啲咧入正式係138方嘅啫嘛。OK， 咁我哋跟住過嚟咧，我哋睇翻呢個房間啦。咁我哋交樓嘅時候，呢個係有個牆體嘅。咁呢個其實一個房間嘅設計嚟嘅。咁因為呢個客廳夠大咧，佢就唔需要好似我哋108方咁樣將嗰個牆打咗做大個廳啦就係咁嘅好處啦。咁睇翻呢邊嘅一個公共衛生間啦，係啦。咁呢邊都做到3段式分離啦以及咧呢個空間尺寸嚟講咧，真係我覺得係 OK 嘅跟住呢邊係第3間房啦，應該講係咁呢個房間咧都係唔細嘅，米半床3邊落床都 OK。咁最靚仔嘅等係呢個主人房啦咁king size 床，以及咧就270度嘅一個幾乎落地嘅窗啦，係嘛？咁咁樣一個採光面咁呢個房間嘅一個採光度通透程度絕對係足夠嘅，而且預留咗呢個咧我哋嘅衣帽間俾大家嘅呢度左右兩邊嘅衣帽間。咁入嚟咧就係我哋大主套嘅位置啦咁呢邊嘅3段式分離啦，咁馬桶就擺喺呢個位置嘅。咁跟住呢邊嘅係我哋嘅淋浴格位咁其實尺寸各方面咧，其實完全係 OK 冇問題嘅。咁同埋咧，有啲細節位咧，即係好似呢個淋浴格嘅位置咧，其實會比前面咧會凹咗少少，跟住呢邊去水位咧又會凹落去少少嘅。所以呢邊度呢個，我覺得細節位咧其實處理得比較 OK 咁以及呢個瓷磚嘅一個防滑各方面啦，以及咧好似呢個位置。佢係會做翻呢個坡道上嚟嘅呢個位置，即係你唔會踢腳啊嘛，就係咁樣，即係好人性化嘅設計嚟嘅。咁呢個咧就138方戶型啦。咁當然都有啲大平層嘅單位啦。咁我哋都一齊睇埋大平層嗰度，相對嚟講咧景觀會更好啦。但係相對嚟講個冧心咧就可能會貴翻少少啦。咁睇下大家咧有冇話啲大平層嘅需求啦。咁我個人覺得咧，如果係話買3到4房咧，咁揀翻呢個咧咁我哋108同埋呢個138方呢個積咧，咁其實就真係幾適合大家嘅
OK， 咁我哋再影埋呢個咧，就大平層啲戶型啦，俾大家欣賞下。嗱，而家咧再參觀埋我哋嘅大平層啦。現時咧嚟到呢個花園呢度啦，咁其實就係一個空中花園嚟嘅。我哋同翻我哋嗰啲細單位啦，包括就係我哋108啊、138嗰度咧，都係共享呢個花園小區啦。咁中間有一個泳池咁樣嘅，咁啊前面嗰啲在建嘅棟數咧，就係而家我哋頭先所介紹嘅一個108方啊，同埋138方呢咁嘅單位啦嚇。呢度去到咧27年嘅4月份先交到樓啦，咁相對嚟講就係交樓時間會耐啲。咁啊下邊呢個位置咧就係我哋嘅空中花園，即係呢個我哋嘅健身會所啦嚇，呢個會所嚟嘅，就喺下沉式嘅會所啦，係啦。咁啊我哋嗰個大平層嘅分佈係點樣咧？咁呢兩等樓咧就分別係我哋嘅1座啦，呢個1號樓嚟嘅。1號樓咧目前在售個面積咧就得2個嘅啫，一個咧就207方，一個咧就260方。260方嗰個戶型咧就超級無敵震撼嘅，但係呢個1號樓咧就無坯交付嘅。咁隔離呢個以及咧隔離呢個2號樓咧，咁都係大平層嚇。咁我哋呢度咧全部都係專梯專戶嘅設計，呢度咧就得一個積嘅啫，216方啊，咁啊兩戶都係216方。咁呢邊咧就帶翻呢個精裝交付嘅，2號樓呢邊係帶翻精裝交付嘅，1號樓咧就全部係無坯交付，就咁樣啦。咁我哋都會帶大家去感受下呢邊嘅戶型係點樣啦。嗱，咁我哋先參觀下呢邊嘅大堂啦，係啦。咁啊，因為咧6號樓啲大堂未整好，其實所有嘅大堂嘅格式都一樣咁樣去設計㗎啦。咁啊即係我哋睇落去咧個高級感咧即刻出咗嚟啦，就咁樣。咁啊，保利確實係天字系嘅產品咧，確實 OK 嘅。咁上邊咧我哋睇翻呢邊嘅即係我哋嘅層高啦、樓底啊，包括呢邊嘅裝潢啦，其實都會比較金碧輝煌嘅感覺嘅。咁啊2 lift 咁然後咧就係全部係專梯專戶嘅設計嚟嘅。咁我哋睇翻咧嗱。其實呢啲 lift 係兩邊開嘅，咁如果你揀翻嚟講係216啊或者點樣，咁係一邊開門咁樣嘅設計嘅啫。咁 total 總共有38層嘅。OK， 我哋一上去欣賞下單位先嚇。
而家參觀呢個呢，就係2號樓嘅一個216方嘅單位嚟嘅，咁就帶精裝嘅交付啦。咁獨門獨戶設計啦嚇，216方。現時呢，就我哋喺9樓嘅樓層嚇，入門口位置先見到一個玄關嘅，咁後邊呢，有一個鞋櫃位啦，佢會 set 到俾你，咁大家可以做翻個雜物間啊咁樣啊，咁放啲高爾夫球袋啊咁喺度都 OK 嘅，或者做個少少嘅一個酒窖啦，咁樣都冇問題。咁我哋跟住行翻出嚟嘅就係我哋個餐客廳啦。餐客廳咧就係南北通對流嘅一個戶型啦，係啦。咁啊景觀嚟講咧就同樣都係好正好舒服。我哋先行出嚟陽台。咁呢個景觀方面咧就係望翻出去咧我哋嘅河景啦，同埋咧就遠處嘅湖景啦嚇。咁啊都係好開揚嘅，因為9樓都有咁樣嘅景觀都係好唔錯噶啦。而家陽台係封咗窗嘅，咁交樓嘅時候就冇封窗嘅。咁樣睇翻咧，其實都係比較舒服。跟住我哋就睇埋呢個廚房啦。咁呢邊做個中島出嚟嚇。咁跟住廚房啊，其實就尺寸唔大嚇，size 呢個廚房唔算好大，呢個雪櫃位嚟嘅。跟住我哋睇翻呢邊嘅係一個副陽台啦，呢邊係一個細陽台嚟嘅。咁呢個9樓咧就可以望到好靚嘅一個園景啦、園林景以及呢個泳池景啦嚇，就係咁樣啊。咁跟住我哋再睇埋呢個房間區面啊。咁啊房間方面咧，咁先睇翻我哋嘅第一間房啦。呢度係套間嚟嘅，咁就帶一個衛生間啦嚇。入門口位置咧，其實呢度有個櫃位，跟住就主人房個衛生間啦。呢個衛生間就缺點係冇窗嘅嚇，呢個廁所冇窗，咁就景觀係 OK 嘅，景觀係比較靚嘅嚇。跟住我哋再睇埋另外幾間房啦。咁呢個第一間房嚇，咁成個戶型咧係做到4個房間嘅大4房啊。呢個係第2間房嚟㗎啦，出去陽台個房間啊。呢邊係我哋嘅主人房，唔係呢個係客衞啊，客衞都做到雙洗手盤嘅，呢個客衞嚟嘅。跟住我哋嘅第3間房啦，呢個房間做個兒童房，景觀就係咁樣啦。咁我哋主人房方面咧，270度嘅採光窗，咁朝南嘅呢邊南向，梳妝台，咁跟住就衣帽間啦，呢度做嗰個衣帽間，咁馬桶位、企缸位同埋呢個浴缸，咁雙洗手盤，呢個景係咁樣嘅。呢個就係2號樓大裝修嘅216方嘅單位。好啦，我哋參觀完咁靚嘅戶型啦，落到去樓下咧，咁大家真係有冇俾啲咧大平層嘅感覺可以震撼到咧？咁其實咧睇完大平層咧，我都係好中意，但係咧個冧心係貴嚇。咁睇翻大家咧對呢個咧大面積嘅一個需求有冇啦嚇？咁啊，我重點咧都係比較推介呢個我哋嘅108方以及呢個130幾方嗰個戶型啦嚇。咁啊6棟7棟都係新規設計，而且南門咧行去商場係比較近嘅。咁下邊咧都有啲比較靚嘅景觀啦，有河啦，而且咁遠嘅樓間距啦嚇，成300米咁遠嘅嚇。咁啊往入邊睇咧，又可以望翻我哋個花園啦，成個中軸園林咧，日後做好咗之後咧，都會好靚嘅。咁唯一缺點咧，可能就係一個騎樓啦，就係我哋嘅樓花啦。咁去到咧27年嘅4月份先交到樓嘅，我哋6棟7棟啊，呢個就係佢唔好嘅地方。但係咧其他地方嚟講啦，咁配套啊各方面咧，真係冇乜好挑剔嘅。咁啊160萬左右買套咁樣嘅一個新規4房咧，我覺得係值得推薦嘅，特別喺大良咁樣嘅一個中心位啦，德信新城咁樣嘅社區啦。OK， 咁呢期就分享到呢度啦。如果有興趣想了解更多嘅詳細資訊咧，都可以係啦。咁我哋嘅微信啦，或者喺 WhatsApp 啊，直接俾電話或者直接約翻個時間咧，過呢邊睇翻個實體都 OK 嘅。咁帶大家領略下我哋順德嘅一個咁靚嘅地貌啦，同埋咧美食文化啦，係咪先？咁以及咧順便睇下樓啊嘛。OK， 咁我哋就下期再見啦，拜拜。關注我哋頻道，買樓唔使煩。